係超人，今日我哋會嚟玩呢個地獄跑酷塔，嚟試下一次通關。事關我電影片唔可以拍太耐，同埋我今次係用手機玩，所以比較渣一啲。我平時都用 iPad 玩，但係 iPad 我覺得會俾你哋睇到我嘅嘢，所以我唔會俾你哋咩太心急啦，冇啦。就試下喺呢個時間入面抵達終點。如果唔成功嘅話，我哋就會去下一部影片，睇下成唔成功。去下一部影片拍，可唔可以零死亡？嘗試零死亡，零跌落去啦，真係唔死啦。如果你有睇到上一部影片，雖然我上一部影片未發出嚟，因為我要拍完呢段影片先去發嗰一部影片。嗰一部影片係關於我抽嗰個花園種子包。花園種子包啦，入邊有包含咗用普通話，睇下我講普通話 O 唔 OK？應該就可以俾佢哋驚，因為我試過零死亡掉落贏咗。雖然我身為一個老手，唔太老手，即係老玩家嚟。你哋可以評論一下普通話講點，好唔自在，因為我平時都用廣東話嚟拍 YouTube。有人真係到頂啦！呢個要加快速度，呢個冇得加快速度。哎呀！呢個好難㗎。有人到達咗終點。有啲難搞。哎呀，買咗時間啦！太好啦，我哋多咗2分鐘，但係再乘以2，即係嗰分鐘除以2嘅答案就係等於我哋剩翻幾多分鐘？7咁多，而家差唔多剩翻3分幾鐘咋，要加快速度先得。而家都話乘咗2，所以係剩翻3分鐘啦吓，以防你哋唔知道。呢個我教你哋，呢個係唔可以心急嘅。如果我贏到嘅，即係俾你有訂閱，就可以好似我咁 pro。如果你哋冇訂閱呢，但係我喜歡我，但係都可以去到最後一層嘅。我而家乘4，即係實際嚟講係2分50秒左右。通常我去到乘4就會放棄。如果我通常我應該會發咗上一部影片先，再即係培養花園嗰抽種子嗰套啦，先會再發呢套嘅。所以你哋應該睇到我話會直播同 Jaden Alvin， 但係同 Jaden Alvin 直播機率唔大，因為佢哋未試過直播啦，兼且我都未試過直播啦。你一貪心就唔得噶啦。你睇嚟差啲咁多咧，但係結果係唔得。直播培養花園更新，又貪心啦，又唔得啦，所以呢個係非常抗拒更新嘅，唔係更新，做啲點都差啲。嗱，成功啦，即係30秒。我有可能會拍多一次，因為而家只係拍咗4分鐘啫。我最多可以拍唔知幾多分鐘。用手機就咁渣啦！下次你哋可以我下次咧會用 iPad 你哋用嗰個力都差距唔大，因為手機嘅螢幕比較細一啲。雖然我呢一部螢幕係 OK，唔會話太細，唔會
知道拍唔拍到咧？即係可能拍到2分鐘嘅啫，因為我只係而家拍咗5分鐘，最頂多拍多3分鐘，因為我唔可以拍好耐。你哋知唔知我唔可以拍好耐咧？如果你唔知有幾多分鐘咧，跟住大家同我講先。如果留言區封鎖咗嘅話，我會睇到嘅。因為我唔知你因為佢哋有時嗰個你們猜我哥哥的英文名係咩？喺留言區度打，佢哋嗰個留言區係封鎖咗嘅，所以佢哋如果睇咗我呢部影片嘅話，佢哋就應該會知道再拍得一段 YouTube， 然後叫佢哋留言。同埋你哋如果第日知你 Alvin 同埋我嘅話咧，你哋可以睇到我有啲抄襲佢哋，但係佢哋俾嘅，但係我唔可以抄襲太多。博佢流量，因為佢之前有抄過，所以我先抄翻佢。我而家好似只可以抄得呢個快啲，你係冇變，係啊快啲，要捉到佢嗰個時間點。你得咗啦！呢度跌落去真係要崩潰噶啦，因為我用手機嘅話捉唔到個距離感。哎呀！Oh no！ 而家剩翻1分鐘。我而家要入去一個。我唔識邀請觀眾入嚟我呢個視頻，所以我係邀請唔，我唔識點邀請嘅，所以我係邀請唔到觀眾。除非你哋遇到我啦，雖然我得50點訂閱，都唔會有太多人關注我。我最後30秒，呢個影片就完啦。就拍到呢度啦，我下次會用 iPad 再玩呢個地跑塔噶啦。好啦，我哋拍到呢度。